Hello，呢度係硬頸把孖雀，今日係4鋪大碼系列，先嚟睇第一鋪。第一張就摸到篇章7筒，精神啊！點解突然之間唔喐得嘅？都係碰過嚟啲牌先靚啊！叫糊一步到位，中9個。第二鋪手快打咗個8筒啊，應該跟住上家打2萬先啱㗎。仲要碰返個先有糊叫喎，應該打6索先啱㗎。呢個牌有得碰嘅話，肯定要飛紅中㗎。但係當時淨係顧住睇拖邊個，果然9萬碰得出㗎，蝕晒。大虧特虧啊！本身可以贏翻鋪㗎嘛，而且本嚟啲馬可以翻倍添。依家就每加15分。第3鋪已經一上一叫，竟然係卡窿6筒嚟咗先，咁就4人抬轎啦。當事人就係後悔，真係俾啲牌激到笑晒。就係唔知如果我留住3個5筒，頭先會唔會走去降呢？咁就紅中搞掂，中9個。第4鋪呢鋪起手牌就睇落有啲難搞啦。將個重複入張嘅1、2筒打咗先。越嚟越多對嘅，褪個槓先啦。多謝上家送嚟嘅飛機啊！但係我依家先叫糊啊！我叫對碰係想有得碰就碰咗飛鬼啊，結果又放槓。再次多謝上家，中9個。